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Carrie 同大家睇樓盤啦。今日我哋咧就會嚟睇下順寧道嘅一個匯悅嘅一房單位。咁呢個一房單位咧係緊住嘅喎，好特別噶。咁我哋再睇埋附近個環境先。嗱，大廈嘅外觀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嚟單位度睇下先。咁一入嚟咧，右手邊咧就有兩個儲物空間，咁你可以擺鞋又得，擺其他物件都可以。咁有個玄關位啦，可以擺張凳換下鞋嘅。咁跟住咧就係客飯廳嘅位置。咁呢個單位咧最特色嘅咧就係佢有一個緊廚，因為呢間一房緊廚咧真係絕無僅有噶啦。咁雖然單位333尺，但係佢都能夠有一個緊廚嘅位置。咁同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都好寬敞嘅。咁跟住咧就會再出嚟露台位啦。不過呢個露台咧就有啲窄，但係佢勝在就夠長咯。咁望落去咧都係內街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就可以望到山景。咁內街咧就比較靜啲嘅。咁景觀都算開揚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個房間先。咁呢個設計咧就洗手間喺埋房入面嘅，咁就套房咁嘅形式。咁房間嘅空間都 OK 噶，擺咗張床，咁呢邊都可以擺到衣櫃噶啦。咁再入嚟，我哋睇下個洗手間啦。咁個洗手間咧就係企缸嘅設計嚟嘅。最特別咧就係佢有一個露台嘅位置。咁如果唔想將啲衫晾晒喺客廳嘅時候咧，個露台咧就可以晾喺呢度，就冇人見到啦。咁呢度個景觀都開揚，同埋有個咁大嘅露台門咧，你就唔使驚洗手間會變得潮濕啦。咁呢個單位嘅開價咧就500幾萬，雖然叫價咧有啲高，咁但係咧一房嘅緊廚咧就真係呢家非常之難揾嘅。咁佢都有佢嗰個特色喺度咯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歡迎 PM 我哋啦。咁記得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出去嘅。